Hello，大家好，有中山發匯人阿 Fred，又係 Ada。今日我哋二手追擊過到嚟咧，我哋最近咧都成日過嚟呢個盤嗰度拍啲二手筍盤噶噃。係啦，海欣新城咁咧，高爾夫球場嘅關係同埋雅居樂嘅關係，應該好多香港朋友係唔陌生嘅一個地方啦。咁而呢一個咧就係雅湖半島啦，我哋之前都介紹咗啲二手嘅，今次咧就揾咗間單邊嘅別墅俾大家。係啦，因為雅湖半島咧係處於成個海欣新城嘅大盤入邊，佢係一個盆地位置。咁所以如果一啲香港嘅朋友唔係下下揸車出行嘅話咧，雅湖半島係好啱居住嘅，因為佢唔止住到山上，你落嚟都要半個鐘。係啊，咁因為呢度行出去咧有淘金街啦，基本上啲商鋪各方面咧，你平時咧就唔一定要揸車都出去都搞得掂。冇錯，反正行路出街有嘢食、飲茶、按摩、水療等等，全部都有。係啦，嗱而家咧我哋咧就喺個後花園嗰度啦。咁個後花園咧就同我哋平時介紹啲別墅咧，通常都係冇批噶嘛。咁咧後花園我哋通常都唔落嘅，因為已經啲草啊樹都高過晒我哋啦。係啦，咁見到呢度咧，其實打理得唔錯嘅。呢間屋咧，其實業主好少住。度假嘅啫，但係咧一直咧每個禮拜阿姨都會嚟搞衞生，所以你見到佢個現狀隨時打開都唔怕差嘅。冇錯啦。咁同埋咧喺呢度改咗咧，好特別嘅喎。平時我哋咧一樓咧就會係客飯廳啦，咁但係咧佢又改咗，同埋平時嘅地下室咧通常都係做啲活動空間啊等等嘅嘢啦。咁到最後就係堆雜物嘅。係啦，咁但係今日咧就好好啦。咁同埋喺呢度咧就 design 得好唔錯嘅，呢度可以咧就咁行落去咧，有啲小橋流水嘅感覺啊。嗱，咁我哋落嚟咧，先由負一樓睇起。呢一間屋嘅負一樓咧，佢係好實用嘅。負一樓亦都有個小小嘅庭院喺度，係一個錯層嘅花園啦。呢個家庭廳你可以見咧，佢係非常之闊落嘅嚇。而家你見得到咧，佢唔係整一個普通嘅大電視，佢已經整咗個超級大嘅屏幕，所以你係足以可以攞嚟睇電影，好正。之或是梳化等等啲嘢全部都有晒。咁再上嚟咧，先至係佢嘅廚房位置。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啊，中廚西廚咩都有，非常之正。咁跟住之後咧，最緊要一樣嘢咧就係平時咧，我哋揸車泊咗架車咧，就可能要上一層去擺低啲嘢，但係唔係啦，呢度咧就已經有對門咧，就可以直接咧出翻去我哋嘅車庫。咁跟住咧就即刻擺啲餸行入嚟，咁啊非常之方便，就唔使整邋遢一樓啦。嗱，佢已經係做好多集成組，你唔需要擔心油煙，因為集成組最大嘅優勢就係佢吸油煙超級勁。係。咁跟住呢度嘅焗爐、大焗爐、細焗爐、微波爐、雙門嘅雪櫃，全部都做好晒，立立令，非常之新淨嘅。係。跟住後面呢度咧，就仲有下面咧，樓下又必須要具備嘅就係一個洗手間啦，都會有嘅。後面仲有一個少少嘅雜物房，其實雜物房真係好大。係，佢呢個雜物房你執正佢做阿姨嘅保姆房都得嘅。因為通常咧，我哋見到聯排嘅別墅嘅廚房咧，樓嘅位置都比較細㗎嘛，即係可能要好多改動。但係咧，佢咁樣改落嚟嘅時候咧，其實就好用好多，我覺得。冇錯。嗱，咁我哋咧行翻上去一樓，睇下一樓嘅環境先。好。咁可以見得到咧，業主咧。中間心都裝咗盞非常之簡約，但係咧又有好有格調嘅燈。係啊，其實佢呢個中間心位咧，如果啲觀眾朋友話喂冇咗堂電梯喎，我呢個位夠唔夠安部 lift 咧？訂製啲小型 lift 有機會得，因為家庭用 lift 咯。係嗱，咁啊上到嚟嘅時候有一個好大嘅位置咧，其實樓下有幾大，樓上就有幾大啦。冇錯，咁嗱見得到咧，一樓咧其實就真係完全係可以做會客功能啦。即係唔係家庭廳咁樣使用啦。一樓行翻出嚟就係望翻我哋頭先一落頭嘅花園。嗱，值得出嚟介紹下就係呢一棟別墅同其他最大嘅差異就係佢係一個單邊位。單邊位嘅時候咧，嗱本身咧，如果大家聯排別墅咧，就呢一埲牆就長黐牆噶啦，就係得嗰條水巷嘅啫，就冇咗呢一節位置嘅。咁佢零零舍舍呢度咧，又多翻咗差唔多2米有多嘅空間出嚟，咁就可以做咗老空，同埋後邊又做咗雜物房、洗衣房等等。呢度咧都做翻個一樓嘅水吧台，即係個動線就係話我喺呢一度洗嘢，出邊燒烤 BBQ 冇到問題。喺呢度煮嘢食都得嘅，因為佢已經擺咗個電磁爐喺度。係啦，即係話如果嗰日屋企得2個人食，咁你喺度煮喺度食埋冇問題啦。嗱，咁花園睇咗啦，咁我哋就入屋。其實入戶嘅大門咧係嗰邊嘅，我哋頭先嗰個係後花園嚟嘅。嗱，我哋咧其實咧仲有個前花園嘅，其實可以出翻嚟睇翻啦。我哋呢度除咗頭先係室內可以泊咗架車之外啦，門口亦都可以泊多一架車嘅。咁啊幾行樓梯咁啊走入嚟啦。嗱，大宅咧就係要大氣，佢要10級以上，所以咧你喺1樓嘅時候咧，人哋行過嘅街坊啊，都唔會話直接望住你間屋嘅。冇錯啦。
咁啊大閘配大門就梗㗎啦。嗱，本身咧個廚房個位置咧，佢變咗咧係一間房嘅，你可以用顧客室又得，或者你話誒我需要地下多間房喎，改造房得唔得咧？其實都得，因為呢度係唔細嘅，擺床啊各方面係冇問題嘅。係對面就係洗手間啦。係啦，咁對面呢度就係1樓嘅工位啦，包括呢度咧，其實咧仲有多一間房嘅。咁你真係如果真係話咁多朋友嚟玩嘅，有需要增加嘅，咁你咪樓下可以變多2間房咯。因為依家樓上佢真正自己屋企使用嘅得3間房嘅啫，就喺晒樓上，就全部咧都係套房嚟嘅。係嗱，咁我哋而家咧上嚟2樓啦，你會見到佢沿線啦，地啊全部都係用石材嚇，而且嗰啲石材係唔靚唔老土嘅嗰種嚇。咁左右兩邊咧都係套房，每一間房都有陽台嘅。我哋先睇下呢間套房先。嗱，呢一間套房咧，你依家眼見嘅裝修保養得相當之好，可以咁樣講，幾乎連我哋平時講嘅喂簡單油下牆啊，呢啲都唔需要，最多就係話我唔要佢張床，我換過張床嘅啫。咁張床其實都唔差嘅，只不過你介唔介意人哋用過啦。咁呢個咧就係房間入邊自配嘅陽台。嗱，呢個陽台又係可以望翻落嚟自己嘅前花園嘅，咁可以見到其實真係舒服嘅。呢個陽台你睇下，我而家伸直咗雙手啊，都未摸到兩邊，即係唔比正常嘅洋房嘅主陽台細，甚至真係有過之而無不及嘅嗰隻。地板實木嘅，立立令啦，而家眼見㗎啦。咁配住嘅洗手間咧，亦都空間非常之夠大。嗱，有好多香港朋友會中意嘅浴缸喺度啦。咁電子馬桶啊等等全部都有，包括洗手台。嗱，保養得好唔好，你可以睇細節，真係唔多覺佢有啲咩殘舊啊，或者有好邋遢嘅感覺。同埋洗手間個窗亦都有，呢啲亦都係單邊位可以擁有嘅大窗嚇。睇下對面房，對面咧係另外一間套房，即係第2間套房啦。嗱，呢間套房咧就做咗好多櫃嘅，一入到門口嘅時候咧，呢度咧就已經有一排大嘅衣櫃上頂㗎啦。亦都有一張2米嘅床架喺度啊，可以俾你配翻床褥啦。咁跟住呢度咧有一系列嘅窗台喺度，咁其實除咗窗台之外咧，都仲有露台嘅。咁過到嚟嘅時候，呢度仲有一個儲物嘅空間啦，同埋仲有一個嘅套廁。嗱，呢個套廁雖然冇浴缸，但係電子馬桶啊、淋浴區嗰啲咧都做得好靚。佢連個洗手盆嘅石材都做得特別靚。咁跟住後面出去咧就仲有一個露台嘅。嗱，呢一個咧露台咧就望翻我哋嘅前花園嘅，其實都幾大嘅。亦都咧上面咧安翻咗個棚㗎啦，就唔需要擔心話落雨啊成各方面嘅。咁好啦，我哋2樓嘅2間房睇晒啦，我哋就行上3樓啊。3樓嘅主人套房咯喎。嗱，我哋3樓上到嚟嘅時候咧，係見到咧有一對門嘅。咁開咗之後咧，就係成層咧都係套房嚟啦。我哋首先睇呢一邊嘅衣帽間。嗱，衣帽間我相信咧2個 Ada 都夠擺啊，因為呢度係2排衣櫃，呢度足足有10幾尺幾米嘅長衣櫃，點都夠擺到吧。咁跟住咧，呢度亦都係有個嘅洗手間啦，電子馬桶嗰啲都配好晒㗎啦。出邊咧亦都有個大陽台嘅。咁個陽台咧個頂咧亦都係已經係就做好晒啦，亦都唔怕日曬雨淋嘅。咁啊呢一邊咧衣帽間擺咗張按摩椅，咁我哋睇晒啦。梳張台。冇錯啦，咁我哋睇下瞓覺嘅地方。好嗱，休息區域咧，佢就好純粹啦。佢就係好多櫃，同埋應該之前係有部大電視喺度嘅。咁呢度咧就係主人房嘅床。嗱，你可以睇到啦，呢張唔係縮水床啊，係間房大，顯得佢細啫。呢一張已經係非常之正常嘅1.8米大床，床尾仲放埋個飛椅。跟住呢個空間仲要咁闊，你諗下呢個斗櫃都已經係講緊60公分闊度，然後再加埋中間過渡1米，係1米半，咁所以你又見到啦，嗱樓下咧嗰間房呢個位置咪係陽台嘅，佢將呢一邊已經做咗風窗啦，所以咧就攞大咗呢間房空間，等於話兩邊都係可以望翻出去我哋自己嘅花園嘅，所以主人房係前後花園你都睇晒。好啦，屋咧我哋睇晒啦，2樓、3樓嘅房間都睇咗啦。我亦都好少見到別墅嘅裝修同埋即係去到賣嘅時候咧，都係仲係咁靚仔嘅。冇錯，呢一間屋咧，除咗咧，我見到佢某些嗰啲樓梯間啊，有少少轉角嘅位冚花咗，係啦，因為佢長布嚟㗎，都係。係啦，咁就基本上係間屋，你可以話係唔使點去翻新。係啊，即係可能係有啲房啊用耐咗啊。即係換下啲長布啊咁樣之外，其實我基本上我都唔係好覺得。我見嗰啲長布都唔怕起翹啊！
我2樓呢邊呢間房咧黑晒嘅，有少少係咪係啦，污糟咗嘅。 OK 係啦 OK，就有少少色。其實基本上我覺得大部分嘅嘢我都覺得非常之 OK，即係唔使點樣大執咯。係。咁好啦，Ada，不如講下呢一個別墅嘅資料啦，好嘛？嗱，呢一間屋咧佔地咧300個平方入證嘅，咁入證嘅建築面積咧係230方，係啦咁但係佢實用咧，因為佢呢邊手全部啲房間都拓咗出去，拓大咗嘅，咁實際嘅使用面積咧可以去到300方嘅，即係好大咯喎，冇錯即係成3000幾尺。咁即係上下有4層喺度啦。冇錯啦。咁啊，唯一嘅缺點就係冇 lift 啦。唯一嘅缺點就係現狀冇 lift 啦。咁係啦如果你真係要裝 lift 咧，咁真係要自己花啲心思嘅。冇錯啦。咁同埋 Ada 好似咧亞湖半島啦，單邊嘅別墅咧，我見到在手都唔係好各有。基本上係冇，因為咧嗱，雅湖半島咧佢係聯排別墅嘅，咁基本上放嘅都係中間心，因為本身成個屋苑單邊嘅別墅就係那麼幾套，咁現狀有呢一套係房盤，而且係裝修得咁好嘅。都好似係而家在售緊，裝修得咁靚而有單邊嘅冇之餘咧，同埋佢口價咧都好似好吸引㗎。冇錯嗱，因為我哋之前咧亦都有揾過另外一啲啦，咁另外一啲咧係單邊夾喺中間心嘅位置，裝修肯定你要執過嘅情況下，都係賣緊呢口價。咁佢呢一套咧都係賣緊呢口價。即係幾多錢啊？而家係賣緊680萬嘅。即係680萬就差唔多叫做拎包入住嘅別墅咯喎。冇錯，嗱住別墅咧，佢仲有一樣嘢好咧，就係基本上個使費係幾慳皮嘅，因為佢入證面積230個平方，佢收你管理費就係230個平方嘅管理費。但係用就用咗300方。係啦，而且咧別墅同洋房唔同就係佢已經有車位啦，你係唔使額外再去交車位嘅停車費嘅。所以其實買別墅嘅管理費係平過買洋房嘅，即係大家都230方嘅話。但我想問咧，嗱而家現成見到嗰啲嘢咧，係咪業主都唔攞㗎啦？基本都唔攞。係因為我見到好多係入場櫃，但係都仲係佢拎唔到㗎嘛嗰啲。係啦。OK， 即係個廚房啊咁嗰啲，全部嘢都係擺翻晒喺度嘅。OK。咁好啦，嗱，今日咧二手追擊咧介紹呢一間亞湖半島嘅別墅咧就到呢度咯喎。觀眾朋友有興趣嘅，記得打電話俾我，我電話係93889252。係啦，亦都可以約我哋咧盡快睇樓下。咁上片嘅時候間屋肯定係喺度嘅，咁咪盡快約啦。冇錯啦。咁喺完之前咧提觀眾朋友啦，如果冇 follow 開我哋個頻道嘅，記得撳翻個鐘仔 follow 翻我哋個頻道。咁我哋一有新片上嘅時候咧，就可以第一時間咧通知到你啦。咁亦都歡迎咧觀眾朋友有啲咩想知嘅、想問嘅都可以多啲留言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嘅。咁我哋今日介紹咧就到呢度咯喎，同大家講聲拜拜。歡迎收睇我 Fred 同 Ada 嘅中山快活人。如果你哋中意我哋嘅頻道，希望大家可以閱讀同埋分享。我哋會不停介紹中山嘅特色同美食，仲有樓盤，助你實現一生嘅健康快樂人生。